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一齊睇睇一題2023年 DSE 嘅題目。咁呢個咧係卷2嘅題目，課題係我哋嘅 E1第4課，講緊我哋嘅月經週期同埋激素之間嘅一啲相互關係啊。咁我哋先一齊睇睇呢個題目啦。咁我哋話咧見到呢個題目嘅主角小玲，咁佢係一個健康嘅年青女士啦，咁但係啦，佢係一個交通意外裏面腹部受傷嘅情況，之後發現月經咧持續嘅時間比平時長咗好多啦，亦都有顯示到激素水平咧同一個正常嘅範圍咧都有少少嘅差別啦。咁呢個咧喺我哋幅圖度就見得到佢哋呢種雌激素啦、FSH 同埋孕酮嘅個水平變化喺度啦。咁我哋先睇第一題啊，參考雌激素嘅分泌 ，OK， 咁代表住啲乜嘢咧？我哋呢個題目裏面，我哋唔需要考慮 FSH， 亦都唔需要考慮佢個孕酮嘅水平同我哋正常範圍有啲乜嘢嘅變化，只係需要睇我哋嘅雌激素就足夠啦。佢話佢喺個腹部受傷嘅情況之下，生殖系統嘅邊一個部分可能受到影響？咁我哋咧就可以試想像下，雌激素其實由邊度去分泌出嚟㗎？咁我哋嘅雌激素咧，原來係同我哋生殖系統裏面嘅卵巢有關係㗎。卵巢啦，咁如果我哋嘅腹部受傷 ，OK， 咁我哋嘅卵泡發育咧，可能發育唔到啦。呢個咧其實佔咗1分，同我生殖系統嘅一個部分有關係啊，卵巢。咁呢個部分卵巢亦都符合咗話佢喺個交通意外裏面腹部受傷呢一個嘅情況有關啦。咁第二啦，我哋解釋咧就佔咗餘下嘅2分啊。佢問你呢個點樣去引致到我哋嘅血液測試結果所見到嘅一個雌激素水平變化？咁我哋喺個測試結果裏面啦，見到無論我哋1至11日又好，12至16定係17至28日都好啦，雌激素嘅水平咧其實都比正常咧係為之一個低嘅水平啊。咁比較低水平嘅雌激素代表住啲乜嘢咧？我哋可以試想像下，如果佢嘅卵巢依家可能有個受損害嘅情況之下，咁卵巢仲可唔可以分泌到足夠嘅雌激素咧？應該就唔可以啦。我哋分泌唔到足夠嘅雌激素。咁所以我哋見得到喺幅圖度啦，雌激素嘅水平無論喺乜嘢時段裡面都比個正常水平為之低。咁呢度咧就 total 3分。